今次要同大家介紹嘅呢間酒樓就叫做潮悅，佢係喺太子始創中心裏面嘅。你睇下佢真係誇張啊！呢個大銀幕分分鐘仲大過嗰啲小型戲院嘅銀幕啊！即係一個價錢兩種享受啊！飲早茶梗係要嗌孖寶啦，嗱臨啊嗌兩份啊！咁啊，話咁快呢個北菇滑雞飯，北菇滑雞飯就送咗埋嚟啦。兩件大雞加兩件細雞，中間咧就有件北菇喺度。哇！你睇啲飯都 OK 啦，雖然唔係好蝦米，咁但係都一半半啦，唔係太腍都啱胃口嘅。食到一半俾大家睇下，哇！飯嘅份量都唔錯喎，朝頭早開工之前啊，食呢個飯咧一定係夠飽夠氣力啦。咁啊，同大家介紹下佢個位置啦，就係位於太子好有名嘅金都商場同埋聯合廣場對面嗰間始創中心啊。地下坐扶手電梯啊，上一樓，紅色圈住個位咧，佢有個姐姐，知客姐姐就會入你埋嚟問你喂幾多位啊，跟手啊叫你搭 lift 上4樓啦。出 lift 之後，哇，一條巷仔都擺滿啲台凳啊，唔好嘥喎。入到去你睇下，哇係〜咁光猛嘅，真係幾好喎！不過嗰陣時已經係9點鐘啦，我話嚇一嚇啊！哇，點解得嗰2台客㗎？不過咁都唔算最驚嚇喎，最驚嚇就係我諗住自己坐一張台啦，坐低咗之後，姐姐叫我起翻身喎，叫我走去搭台，因為我一個人啊，咁我都 OK 啦，冇計，佢叫我搭台咪搭台咯，係咪先？咁多吉台唔通之後會一車人咁車過嚟咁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唔好再深究啦，哎呀！好啦，咁呢碟薑葱牛柏葉都送咗過嚟啦！哇，你睇下呢個蒸籠啊，就係蝦餃燒賣嗰啲蒸籠啦。即係話咩意思啊？即係呢碟牛柏葉，哇，好大碟喎，差唔多成個蒸籠咁大啊！咁仲有佢嗰啲豆腐泡墊底啊，大概咧就有7-8嚿牛柏葉。豆腐泡都有4-5嚿啊，配埋嗰啲薑葱絲啊、紅蘿蔔絲啊、嗰啲汁啊，哇，真係夠晒野味啊！再加上呢個牛柏葉呢，佢又唔係蒸得太腍喎，即係唔係揦得太腍喎，有少少爽口彈牙，哇，真係夠晒野味啊！嗰啲汁呢，愛嚟撈埋嗰碟飯。頭先嗰個北菇雞飯啊，哇，真係好食到一流啊！不過呢，如果日日食都會嫌佢有少少肥嘅。見到佢啲點心咁靚仔，大家係咪想知道佢早茶係幾點開始呢？就係7點半到10:59分，星期6日呢，就係要加3蚊嘅孖寶啊，32個八起啊！好想知有咩嘢食呢？一於等我逐一介紹俾大家啦。首先就係茶魚花生豬骨粥、發菜蠔豉排骨粥、山竹牛肉球、時菜鯪魚球、香煎韭菜餃、元龍馬拉糕、薑葱牛柏葉、潮州蒸粉果、北菇滑雞飯、鳳爪排骨飯、雜菌上素腸粉、奶酪炸饅頭、蜜汁叉燒包、脆炸煎堆仔、爽滑牛肉腸、美味合桃包、珍珠糯米雞、白灼菜心、番茄濃湯鮮竹卷、蠔皇蒸鳳爪。
美味韭菜豬航，哇！真係估唔到啊，孖寶有韭菜豬航，下次真係要試下啦。跟住仲有香煎豚肉車輪餅、上湯銀針粉、脆炸上素腐皮卷、香煎蘿蔔糕。之後白灼油菜心都嚟埋啦。哇，係啱啱好啊，烚得啊，係立立令，目測都有7-8條，咁啊真係幾抵食啊。 OK 啦，算係咁啊，一個人份量都啱啱好啊，太多都食唔晒啊。好啦，再講埋佢嗰個價目表先啦。好啦，同大家介紹埋佢嗰個點心價目表先。星期一至五公眾假期除外，小點19個8，中點22個8，大點24個8，特點27個8，頂點29個8。不過佢有優惠俾大家嘅，就係逢星期一至五公眾假期除外啊。早午市大中小點一律係以小點計嘅。咁茶位方面呢，平日早市就係9蚊，午市同埋下午茶就係11蚊。咁假日方面呢，早茶就係10蚊，午市同下午茶就係12蚊。之後呢個潮州粉果都送埋嚟啦，係有3件嘅，咁個 size 啊都好滿意啊，都係舊式酒樓點心嗰個 size 啊，比較肥嘟嘟脹卜卜噶。咁睇佢都係以為挺身，應該都係新鮮啊。啲皮呢都係厚薄適中啊，少少透明啊，唔會太厚嗰啲。點埋個辣椒油啊，簡直就係好味啦！開俾大家睇啊，哇，係真係香噴噴啊！應有嘅餡料都有啦，沙葛啊、馬蹄蔥啊、豬肉啊，一個字，總之就係好味道啦！你睇下幾咁靚仔，真係好味啊！咁啊，呢餐飲茶2個孖寶32個8一個，加9蚊茶位，連埋加一共就係82蚊啊！食咗舐舐你啊，簡直係咁啊！食完之後個感覺就係環境啊，真係舒服舒適啊！仲有一部大電視，好似我咁啊，俾個姐姐叫翻我坐後邊啊，都睇得到個大電視機啊！咁梗係正啦，係咪先？戲院咁嘅感覺。不過我就覺得好奇怪啦，佢孖寶都唔係貴啊，32個8有2大件，係咪先？2大盅2個點心喎，咁但係點解9點鐘都仲係得嗰幾台人呢？莫非係咪大家啲街坊都未必識路啱睇呢？唔知呢度有間咁嘅嘢，不過照計冇理由啊，係話？仲有佢嗰啲孖寶啊，32個8咋，都唔係揸流灘啦，係咪先？北菇滑雞飯嗰啲北菇同埋滑雞又真係夠滑，啲飯又夠多，嗰碟菜心哇喺目測都7-8條啦，又烚得啱啱好，嗰個薑蔥牛柏葉啊，直頭讚不絕口啊，愛嚟撈飯簡直係一流啦。加上嗰個潮州粉果真係好味道啊 ，size 啊、厚薄啊、嗰啲皮啊，即係啱晒我個口味啊！一句講晒就係抵啊！咁啊，不過唔知點解佢可能宣傳有問題定咩原因，9點幾都係得嗰幾台客，不過唔好理佢啦嚇，希望佢生意興隆啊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啲茶客就有口福啦，係咪先？平平地又可以飲餐好嘢。咁啊，今集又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中意嘅朋友仔請幫忙訂閱、
同埋分享俾你哋啲親戚朋友。咁我哋下次再講，拜拜。